Hello， 大家好，我係 Emma。我而家咧就喺自己間房入邊啦。今日咧係星期六，係我嘅假期，咁啊諗住同大家拍入 vlog 睇下我係做啲乜嘢，點樣去度過我嘅假期啦。身為一個香港標準嘅打工仔咧，假期永遠係啜一聲就過啦。唔知做過啲咩？放假仲忙過翻工，呢個係我哋嘅定律嚟嘅。咁我就成日都諗啊，究竟我放假做過啲咩咧？眨下眼我又要翻工咯，救命！好似完全冇做過啲咩咁樣。咁今日咧我就決定好好咁樣記錄一下我做過啲乜嘢。今日我係好多嘢要做嘅。首先我要抹塵架、抹 figure、換床單啦，跟住我仲要落去拍一隻開箱啦，仲要去荃灣嗰度攞翻我個牙套，跟住就要夜晚就約咗人食飯。哇！而家幾多點啊？1點啊！我可唔可以做得晒咧？真係未知之數。我而家第一步要做嘅嘢咧，就係清理自己下間房，因為我有濕疹啊。睇下我呢啲手踭位咧係拗到損晒，同埋眼啊、耳仔呢度咧係比較嚴重，所以我就每一個月定期都要去換床單。其實已經好疏㗎啦。我有啲朋友好勤力，佢每個禮拜換啦。咁但係，我都係攰㗎嘛，所以我就每個月先係換一次。Step 1，抹晒呢度所有公仔嘅塵啦，再抹埋個塵板。我係冇遮冇掩擺晒喺度嘅，所以咧一定會有好多塵。如果佢積晒塵咧，我會好心痛，所以我每個月都會定期去掃下啲塵啦。咁咧，我用嚟掃塵嘅嘢咧，我就係買咗呢一支，其實佢係掃相機鏡頭用嘅。話咁快咧，已經抹咗我第一層嘅公仔啦，但係其實都唔係話真係抹得好乾淨啦，清除表面嗰啲塵啊，佢嗰啲鬼鼠位咧，其實好似入邊呢啲罅咁樣，係有啲難清。呢隻金星同埋呢一隻火星咧，都係中古品嚟嘅。咁買翻嚟咧，其實佢哋都有少少出油嘅情況，就好似佢呢把頭髮咁樣啦。其實買翻嚟咧已經有啲油漬，因為佢長期都喺個盒入邊。金星咧主要就係佢呢一條邊咧，其實佢成條都係粒黐黐。咁我嗰陣都諗緊點算啊？如果唔清理嘅話，佢會 keep 住有好多油、好多塵黐喺上面啦。咁我就用咗梳打粉去解決。當初咧我係咁，當然我係揾咗最 cheap 嘅一啲 figure 去試先啦。咁出嚟嘅效果係好唔錯。咁我就再用喺呢兩隻 figure 上面啦。我係厚敷，我係染咗啲梳打粉喺上面敷咗大概5分鐘，跟住我就攞水去洗啦。哇！出到嚟之後咧，佢係勁滑勁柔順咯，佢完全係冇咗油嘅嗰個感覺喺度，新咁樣，好感動啊！到抹塵板啦，我係習慣用呢個碧麗珠去抹嘅，噴喺乾布上面抹嘅啫。我呢一層咧真係好多唔同嘅嘢 ，UFJ 買嘅一個可樂啦，然後都係 USJ 嗰陣 crossover Sailor Moon 嘅一系列產品，芝麻街啲公仔都有，我勁中意芝麻街，勁 Q。抹塵板啦，我咧係有個少少嘅強迫症喺度，即係咧空間問題冇得將同一個動漫嘅嘢擺埋一齊就冇辦法啦。但係呢啲擺到埋一齊嘅咧，我係點樣都要將佢哋一 pair pair 咁樣擺咧。佢兩隻貓我就要擺埋一齊，海王星啦、天王星啦、冥王星啦，呢幾隻係一個團隊嗰啲咧，我就要堅持要將佢哋擺埋一齊咯。呢一隻咧就係當年去大阪嘅時候玩嗰個黑味道博物館嘅時候畫嘅一個杯麵，佢嗰啲 marker 都識留到而家，十分之好。肥矮版嘅 One Piece， 然後成個層板咧，我主要都係擺 figure 嘅，1、2呢層冇啦，4喺呢度啦。我嘅化妝品咧其實得呢一橛嘅啫。我諗呢個世界上咧冇咩女仔嘅化妝品會少過我，有嘅但係唔多咯，個個都係一大紮。呢度有條手巾仔嘅，就係咧我之前去日本嘅時候咧，發覺佢出咗好多嘅小手巾好靚啊！咁同埋我發現去完廁所每次掹嗰啲抹手紙咧，因為我見過有個姐姐去垃圾桶嗰度夾翻嗰啲用過嘅抹手紙上嚟，其實乾咗，衰啲咁講可以再重用嘅。咁但係我嗰下覺得哇好浪費啊！既然係咁，日本有咁多咁靚嘅手巾仔，不如我買翻嚟我自己拎出街用啦。咁樣我就覺得好似環保啲啦，可以借啲
費消費啦，呢個係名 point。好耐之前咧，其實都有略略俾自己間房大家望過啦。咁見到啦，我間房頭先個櫃啦、衣櫃啦，我係唔會容許自己咧有張凳喺房，然後上面擺咗一堆衫喺度。我基本上所有衫咧都喺晒個衣櫃入邊就已經完晒啦。我都覺得自己好犀利。咁呢個係我嘅木箱股啦，做嘢或者化妝嘅時候咧就會坐喺上面。買翻嚟咧，我玩咗唔知有冇10次，然後就俾我用咗嚟做一張凳咯。個床單咧好 Q 啊，係我最中意嘅 Little Twin Star，幾好笑啦！嗰陣咧係有啲同事問我中意乜嘢卡通啦，咁我就好博愛，大家都知啦，我咩都中意嘅。但係床單咧我就揀咗 Little Twin Star，佢就即刻勁大反應嚇你喎 Little Twin Star 唔襯你喎。你應該係好酷啊，係正式要用黑色啊，或者係型啲嘅主題嘅嘢啦。然後佢話佢唔俾我中意 Little Twin Star。Oh my god！ 咁專制嘅咩而家啲人？A few inches later。搞完一輪啦，而家咧就啱啱落到去自己個 studio 嗰度啦。而家個時間咧已經係下晝3:23度啦。喂，完全係唔知自己做過啲咩咯，噓聲去 set 機去準備拍開箱先。咁我要用嘅工具其實好少嘢啫，我只有個相機啦，同埋有2個打燈用嘅嘢，咁樣就 set 咗佢哋先。我呢部拍片用嘅相機咧係 Canon 嘅相機嚟嘅，當初佢個 gimmick 咧都係話係拍 vlog 用啦，咁係輕巧啦，10分之，咁都係真係好好用嘅。直到而家，唔係喎，未擺卡，未擺卡做咩啊？配翻個咪，咁我就可以開始同大家拍呢個嘅開箱。Hello 大家好，嗱好耐冇見大家，我咧剪咗啱啱咧就已經極速咁樣拍咗一條開箱片啦，而家係準備收機嘅。我估唔到個時間都 handle 得幾好，我睇翻個鐘數，而家係下晝4點半啦，即係我用咗個零鐘已經係拍晒咁多嘢擺埋 pose。不過今次呢隻開箱係快嘅，我仲以為自己會遲晏到，但係如果我再咪咪摸摸就真係會遲到。咁而家執埋啲嘢，跟住就搭車落荃灣，然後今晚咧就入元朗度食嘢啦。哇！真係好充實啊！我嚟攞個牙套嘅，牙套都攞完啦。咁攞嘅位呢，我係喺巴士遮住咗，係呢一棟呢一度攞嘅。時間啱啱好啊！而家係5點半，搭車去到元朗6點鐘到啦，就有得食飯。其實我每一年咧都會去洗牙嘅，作為一個好孩子。以前去好多地方洗牙咧，佢哋會洗到我牙痛啦、流牙血啦。但係呢間咧，我覺得係真係幾好。我係第3定唔知第4年喺呢度洗㗎啦。佢係叫做陳浩然牙醫啦，唔係幫佢賣廣告，純粹覺得佢真係好好啦。佢所有嘅服務啊、手勢啊，咁我個牙套戴咗好多年啦，咁就想換一個新啦。即使洗得好乾淨都好，但係都有菌㗎嘛。而家已經係夜晚啊，好充實啊，真係放假仲忙過返工。大家應該係好有同感嘅，我相信。着一聲嚟到元朗，我哋喺呢個 B 出口，好似係南新圍。南咩呢？唔記得咗，總之 boy 出口啦。向前行，我諗5分鐘呢就會到間餐廳。今次呢，我哋會去食泰國嘢嘅，係好食嘅。呢間泰國嘢叫芭提亞，咁好快就去到。嗰2條馬路就行到去啦。哇，好肚餓！今朝食完早餐到而家，我個肚係吉㗎，應該唔使等好耐啩。折騰咗1日，返到屋企啦，而家係夜晚嘅啱啱好9點鐘。我哋回望返話今日睇下我忙過啲乜嘢啦。其實忙嘅嘢咧係好少，但係
即係你一放假咧，一晏咗起身咧，然後你之後嗰啲嘢就會接住全部騰遲，就變咗咧放假嘅時候係啊，你瞓得飽翻，但係你可以做到嘅嘢咧，其實係勁少咯。跟住已經到夜晚，然後瞓覺，第二日又翻工。好彩我第二日都放假。咁講翻頭先嗰間餐廳咧，呢間喺元朗叫芭提雅嘅泰國餐廳咧，其實我食咗好多年㗎啦。佢裝修前同後咧我都食過嘅。佢而家裝修咗之後咧，係 mix 咗啲西方國家嘅元素喺度，即係雖然佢係做泰國嘢食啦，但係佢入邊咧，其實你除咗見到個泰國神像嘅位俾佢嚟拜神之外咧，佢好多都係好洋式嘅 style。佢有支水咧係俾你隨時去 refill 嘅，咁入邊咧係有個薄荷葉喺度，咁就唔係好重嗰啲薄荷嘅味道嘅。佢嘢食嚟講咧，大家都知道喺香港食泰國嘢咧個價錢都唔平，咁佢都唔係話特別貴，佢係中等喺出邊食到嘅泰國嘢嘅價錢啦。我哋食咗6樣嘢，埋單885蚊，咁我覺得接受到嘅，即係除翻每個人都係200去到盡咁樣啦。生蝦咧超級之新鮮彈牙，即係你唔會覺得係爛嘅，係好新鮮嘅蝦。買咗個拼盤啦，個拼盤有咩咧？有魚餅、蝦餅、春卷同埋雞翼。咁雞翼我覺得麻麻地嘅，但係其他都係好好食嘅。椰汁雞湯啊！好好飲啊！即係佢上面係有啲油喺度啦，好似辣油咁，但係其實佢一啲都唔辣，勁多料，勁多雞啦，勁多菇啦。跟住我食過佢啲料，雞肉冇話好鞋啊。我哋仲嗌咗個飛天通菜、青檸蒸烏頭啦，同埋嗌咗個金邊粉嘅。個菜都係正正常常發揮，金邊粉都係啦。但係個烏頭咧，個烏頭好好食，我哋仲要係趁佢啱啱好個火候冇話好老嗰陣食晒啦。我係不斷咁樣夾嗰個烏頭嚟食，真係好好食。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嚟呢度試下啦。交通都叫做方便嘅，佢係近西鐵站啦，然後環境舒服啦，員工態度服務好啦，嘢又好食，價錢又 OK，即係相宜唔會太過貴啦。呢5個 point 我覺得大家係值得嚟呢度試下呢間餐廳嘅。不過好啦，今日呢個陪我過一 day 睇下我忙過乜嘢嘅 vlog 就拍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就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出嘅 follow IG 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